深水埗係一個充滿生氣嘅地方，新舊交融，只係大家對佢有種誤解啫。深水埗真係變咗文青區 New Brooklyn。新浪潮嘅出現就係要證明文創同社區係可以共融嘅。後生仔加埋一班深水埗嘅店主，一種玩盡佢嘅心態，等佢哋話俾我哋聽，返工有乜嘢意義，社區有乜嘢可能啊？佢哋都算係我第一批嘅員工，因為之前都係個體咁樣請啦。咁而呢一 team 就好微妙，好似 Avenger 咁，大家都唔同嘅 power 咁樣，我覺得幾好啊。唔係要學一啲硬嘅技巧，而係去感受到書店係點樣嘅一件事。我既然係揾到令我感動嘅位，或者係令我 spark 嘅位，我就想繼續去捉實佢。呢度雖然係講死亡，但係死亡咧就好公平。既然仲活着嘅時候，要俾自己活着得有意義。深浪潮重新出發一次。